講粵語嘅宇航員黎嘉瑩飛上太空之後呢，喺佢嘅鄉下順德嘅黎氏大宗祠同埋佢祖屋呢，好多人過去影相打卡，沾下佢嘅喜氣。咁喺祠堂門口有兩副門神，好吸引眼球。嗱，今日我嚟咗廣州嘅徐氏祠堂門口，同大家講講呢兩位門神係何方神聖。喺我後邊呢位面色紅潤嘅，攞住金瓜嘅呢位就係秦瓊秦叔寶。咁旁邊呢個攞住斧頭、黑面長鬚就係尉遲恭尉遲敬德。佢兩個就係1400年前啊，輔助唐太宗打天下、建立唐朝嘅功臣。咁點解佢哋會變咗門神呢？話說唐太宗啱啱做皇帝，佢就住喺長安城入邊。長安城外邊呢，有一條河叫做涇河，裏邊有一位龍王呢，佢日日嘅工作就喺長安城嗰度負責落雨。但係長安城裏邊有個算命先生叫袁守誠啊，佢成日幫漁民算命，教啲漁民點樣喺涇河嗰度可以捉多啲魚。咁啊魚啊越嚟越少，咁啊呢個涇河龍王就好嬲啦，於是佢嚟揾袁守誠，要將佢趕出長安城。龍王就變咗個白衣秀才，同袁守誠話：我同你賭一鋪，邊個賭輸咗就攔出長安，永遠唔准翻嚟。咁啊賭乜嘢呢？就賭聽日晏晝幾點鐘會落幾大嘅雨。袁守誠一計，聽日晏晝3點，長安會落一場毛毛細雨。咁啊龍王話：錯，我賭聽日晏晝2點，長安落一場傾盆大雨。嗱，咁啊眨下眼，去到第二日中午啦。忽然間，玉皇大帝降咗個聖旨俾龍王，嗌佢晏晝3點要落毛毛雨。咁龍王一聽，點會算得咁準嘅？唔通我呢場打賭要輸？但係龍王為咗贏啊，佢自己呢就冇聽玉帝嘅聖旨，2點鐘落咗場傾盆大雨。點知呢場大雨大到將長安城好多人啊、豬啊、狗啊都浸死咗。玉皇大帝大怒，大發雷霆啊，要斬咗呢個龍王。咁龍王去揾袁守誠啦，就話：袁師傅你救下我啦。袁守誠話：有計嗱，因為聽日中午5時3刻，玉皇大帝會要唐太宗嘅大臣魏徵飛上天庭去斬你嘅頭落嚟。只要你揾唐太宗喺聽日中午困住魏徵，唔好俾佢飛上天庭，咁自不然就冇人斬你嘅頭啦。咁啊龍王一聽啊好開心啦，於是呢佢就飛咗入去皇宮啊，同唐太宗話：皇上，請你聽日5時3刻一定要困住魏徵，保我一命。咁啊唐太宗見到龍嚟求自己咯，好有面喎，話冇問題，包我身上。於是去到第二日中午啦，咁啊魏徵想翻屋企啦，唐太宗話：愛卿咪走住，同我捉盤棋先。咁啊捉到5時3刻咯，點知魏徵捉下瞓着咗覺啊！瞓着之後呢，佢個魂魄一飛咗上天啊，一刀就將龍王嘅頭斬咗落嚟啊！咁啊到當日夜晚呢，一個無頭嘅龍就飛咗嚟唐太宗身邊，就話：唐太宗，你應承我嘅事居然做唔到，你還翻條命俾我！哇！唐太宗嚇到成個人飆晒冷汗，一病不起，病咗好多日，冇辦法，晚晚都發惡夢，夢見呢個惡龍嚟揾佢索命。無奈之下，咁啊秦瓊同尉遲恭佢兩個知道之後呢，就一步攬前企上嚟話：皇上，交俾我啦，我哋兩個跟隨你征戰四方，殺敵無數，乜嘢惡人惡鬼我哋都唔怕。於是秦瓊同尉遲恭就自告奮勇，企喺唐太宗嘅床前邊，幫佢鎮守住。從嗰一日開始，龍王就冇嚟到揾唐太宗咯。咁啊秦瓊尉遲恭呢，企喺佢床頭企足咗1個月。但係兩位將軍呢，日頭要上朝，仲要練兵，夜晚又要喺唐太宗嗰度值班，成個人好快就病晒，狀態越嚟越差。咁啊唐太宗好心痛佢哋兩個，於是呢就揾咗閻立本呢個唐朝最出名嘅畫師呢，將佢兩個樣啊就咁樣畫咗落嚟，貼喺佢宮殿嘅門口。瞓覺嗰陣合埋門啊，咁啊兩個門神威風凜凜。咁啊龍王以為佢兩個仲喺度鎮守喎，於是龍王呢就冇再嚟到啦。嗱，呢件事從宮廷傳出去民間，咁老百姓都知原來秦瓊同尉遲恭係可以做門神噶。於是呢佢哋就將佢哋嘅畫像畫出嚟，貼喺大家門口，就變咗我哋而家熟知嘅門神啦。